萬眾期待，Hello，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歡迎大家要收睇我嘅頻道。今日同大家睇一個身處於黃大仙站隔離嘅一個屋苑嘅示範單位匯述啦。咁佢嘅發展商呢就係雲安啦，梗係一個單支路啦。我哋先睇佢嘅3房圖，18樓 H 室。入咗去之後呢，其實睇到佢嘅地板啦、櫥櫃啦、大門啊，其實佢啲顏色都好相似嘅。咁總體望起身其實都好舒服。都係做返開放式廚房啦，有細櫥櫃啊、微波爐啊、雪櫃嗰啲嘅。咁我都全部打開俾大家望一望先。睇埋佢個露台啦，其實佢個露台呢次做得係比一期當時係好啲嘅。呢邊都係室下一室露台啦。咁呢度就係個洗衣機位啦。咁其實佢呢個洗衣機位呢，做咗一個 fix 死嘅一個櫃。咁中間呢，其實佢個凹位都可以擺到好多嘢。總體望起身呢個設計都 OK 嘅。跟住呢，我哋再入去啲房望一望先。望完佢3房嘅積呢，其實我係發現到嘅，佢個廳呢就相比起身大好多，但係啲房呢就細咗少少。佢3房嘅積其實開得冇2房個積咁靚仔。轉頭我哋望完間3房，我哋去比較下間2房先。佢廁所啲用料都幾靚嘅，都係基本上新樓配套啦。咁有晒鏡櫃啊，咁浴室寶啊、乾濕分離啊，基本上呢啲都齊晒嘅。咁有個套廁啦，咁其實佢個套廁同個客廁嘅分別都不是好大嘅。但係如果好似咁望嘅話，主人房嘅廁所好似比客廁大到少少。望完佢成個積都係覺得其實佢個房係細咗少少嘅，反而個廳就做大咗好多。跟住我哋再睇埋佢啲 studio 啦。咁其實佢啲 studio 咧，基本上都係攞翻嚟做翻啲學生宿舍嘅。一入到去之後呢，其實發現佢個廳好大。我以2個不同嘅角度俾大家望得清楚少少。其實佢個廳呢就好似可以同緊樣做翻2張床，咁俾啲學生做宿舍用嘅。咁大門後面呢，就係個鞋櫃位同埋個碌位可以擺嘢嘅，咁一啲空間發展商真係用到極致嘅。
咁我哋而家睇埋佢兩房嘅積。咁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擺晒傢俬去俾你望到嘅。你應該唔會諗到佢360尺做咗兩房，而且個廳咧睇起身都好大，根本就唔似嗰啲300零尺嘅兩房。呢個尺數都可以做到更大嘅客飯廳俾你，都幾誇張㗎。咁廚房都係開放式廚房啦，咁個廚房望起身都好大嘅。個單位咧樓底其實就3.15米高嘅，所以其實佢個儲物量望起身都好大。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部分啦。相信更多嘅女神見到呢個衣櫃都已經係生眼㗎啦。3.15米嘅樓底做返緊嘅 full size 嘅大衣櫃，仲分咗3層嘅衣櫃，相信你一年可以買10幾件衫㗎啦。我哋嘅細房空間啦，呢度唔好睇小佢啊，呢度都有成2.3米㗎，所以做返5尺床大型嘅衣帽間都冇問題㗎。如果做小朋友房嘅話，比較建議咧，其實可以做一個上床下書台嘅一個設計。咁呢條片到呢度差唔多㗎啦。咁如果鍾意我哋嘅頻道，記得關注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